哋係下高月班嘅小朋友，今日我哋要為大家講嘅故事叫做年獸的故事。喺年30嗰日，年獸到啦！年獸到啦！快啲走啦！啊！驚啊！快啲走啦！大家都好驚，匆匆忙忙咁樣離開咗屋企。不過呢個時候有個小男孩嚟咗呢條村度喎。年獸就嚟啦，你快啲走啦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年獸咩嚟㗎？隻年獸喺年初一嚟我哋屋企度搗亂，仲會傷害我哋㗎。婆婆唔使驚，如果你請我食嘢，我一定幫你趕走年獸。好啦，你等一陣。呢度有啲年糕同埋蘿蔔糕，你喺度慢慢食啦。依家我幫間屋變身啦！到咗好夜好夜，傳嚟咗啲怪獸聲啊！年獸，你終於嚟啦！睇住你啦！紅色同埋爆炸聲嘅，以後都唔使扮年獸啦。哇！